連行出嚟都入晒個戲咁，宅男咁走出嚟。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頭先有講過一啲支持嘅説話啦，咁啊，其實亦都拍緊劇啦，咁啊，亦都唱埋套劇嘅主題曲啦。咁其實，不如同我哋講下，即係參加歌唱比賽之後，又拍埋劇啊，又唱埋歌啊，個分別係邊度啊？咁啊，因為唱歌咧，一直我由細到大去學習嘅嘢嚟嘅。咁啊，好似拍劇，即係第一次去拍劇咧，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我係好新。好多人讚你喎。OK，但係我覺得自己都係要不斷咁去進步，因為咧同緊我拍嗰啲都係前輩嚟嘅，譬如包姐啊、婉儀姐啊、何 B 師傅啊，嗰啲都好多，所以咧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要不斷咁樣去努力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即係香港高高高嘅主題曲叫咩名啊？活在當下。活在當下，咁啊將個台交俾于天龍。一陣間一齊打拍子好唔好啊？Check it out， 天新聞都新鮮，夾喺街裏傾先。總之我哋演定見，互勉互勵緊搞掂。抬頭雲如在笑，鮮花開了，群儒難學對了，團結能改分秒，心腸打開放下了。無謂再煩悶了，無論有經歷多少，家中感激有着你，陪住我，提示我，抬頭昂首應爭氣，陪住大廈每天打氣，憑力你可創造傳奇，繁盛世界裏面找到你，情像晚星閃得凄美。雲如在笑，鮮花開了，困了難何退了，團結能改分秒，心腸打開放下了，無謂再煩悶了，無論有經歷多少。